請啱啱喺故事入邊扮演小刺蝟嘅周子俊小朋友嚟接受訪問喎。周子俊小朋友，你啱啱咧喺台上面緊唔緊張啊？有少少緊張咯，有少少心急，覺得好緊張咯。咁你正常嘅，你之前有冇參加過類似呢啲嘅比賽呢？都有參加過。怪唔知得你台上面表現得咁淡定咁好啦。咁你覺得呢個故事難唔難去表現呢？唔係好難咯。咁你同你媽咪係咪一齊準備㗎？係啊。你哋準備啊？同嗰個黃作主咧係叫黃作主一齊準備嘅，件衫都係佢哋都有一齊整嘅。咁我發覺咧，你表演嗰陣時件衫上面有啲刺喎。咁你啱啱開始練習嗰陣時，會唔會冇咁順利去整甩佢咧？會㗎，我咧會掹唔晒啲箭咯，係咯。哦，咁可能因為你啲手指俾塵布包住咗啦。咁你哋準備咗大概幾耐啊？2個月到啦。咁你中唔中意呢一個故事咧？好中意。咁如果下次再有呢啲比賽，你會唔會再參加過啊？會。唔該晒你啊！呢個訪問完㗎啦。